乜都得，係邊個都得。喂，介紹下呢個係我朋友能哥啊。梗係睇過啦。搞我玩呢架車。嚇好啊！喂，到你喂。咁大日子嘅咪啲大人物一齊。哇！嗱，哇呢個袁啟聰子啊，唔係嘛？袁老師嚟㗎。本期節目由 OMC 特約贊助播出，搞車聚揾 OMC 啦！喂，今年最後一日啊！哦係喎，2025年最後一日。我覺得啲咁美好嘅時刻，一定要同啲好美好嘅、好大家好喜愛嘅人一齊，同埋啲咁大嘅日子咧，都要揾啲好隆重嘅大人物，咁大日子嘅揾啲大人物一齊。哇！嗱，我哋今日好開心啊！真係喺2025年嘅最後一日，我哋可以約到阿醬。你平時講阿醬親昵啲喎，赤裸係咪喺我面前？你呢個醬香啲，醬香型，醬香型笑聲啊！哇，醬你帶埋舅父嚟嘅？估唔到我哋陸醬嘅一個咁樣嘅女仔，佢日常開嘅車係一台7座車，大家睇到啊，仲有一台 M8嘅中資版。已經開始咗啦，可唔可以幫下我噴咗啲嘢出嚟？嗱，點解咁嘅？啲咩嚟㗎？咦，你仲挖屎啊傻！少你，我以為你嗰啲咩嘢添，擺喺你身上先。2026年嘅第一期做乜撚啊？你兩個同我哋粵海車觀眾講啲2026年講啲咩話？你先啦。2026就希望大家陸咁順啦，好似陸醬咁順啦。陸大順係啊，啊！一定嘅。2026絕對係開正你嗰年啦，係咪先？係咪一定係你更加好嘅一年，食正你本命年啊！我兩個一齊見證你2026年成為呢個200萬粉絲嘅博主。咁咪替代咗你個位？踢到你！我哋日常真係開呢種車，你一個人都開佢。我係可以肯定佢真係日常開，因為我見到佢停車入嚟好爽手，一把隊入嚟。即係如果你唔係日常開嘅一台大車咧，你咁樣停呢啲車位，你係冇咁狠同埋冇咁熟悉嗰啲位置點樣攞嘅。哦，所以係肯定係平時佢有開。你阿山哥真係好中意讚阿醬啊！你乜啲位闊到咁樣樣，佢能夠點樣唔乾爽咧？有自信心先得㗎。係呀。你講真，我哋自己試車，你換一台車，我哋咁熟啊，都會慢啲去認真研究下，咁咪睇佢好爽咁懟入嚟，知佢開呢架車。爽咁。我靚，好爽咁懟入嚟。好啦，今日難得袁老師喺度，我同袁老師傾下偈啊。最近我關注你嘅點咧，就係你提咗一部新車，就係睇你條片你了解過嘅。咩叫1200蚊啊？咩意思啊？哇，求其一千幾蚊嗰啲大生意。呢架車好激動㗎！我睇你嗰條片咧，諗到我買一架咁樣嘅車。係咯，你有冇？係我哋大家嘅一個夢想嚟嘅。你想唔想像到啊？即係我都覺得係好神奇啊！我哋公司買呢部車，最初係點會有呢個諗法㗎？點解會買一部咁嘅車？你睇條片，你話攞嚟接貴賓，但係邊嘅貴賓？各位睇我哋視頻啲貴賓。但係我睇得出你講呢句話有私心喎，你自己真係好想提呢部車。當然啦，係，我當然有私心。我哋大家都好想有機會去擁有咁樣嘅車。我睇到佢發咗邀請函，係喺我哋公司交車儀式。係啦，佢其實每一個我問過，唔係話我哋量身定製嘅。哦，係交嘅呢架車都會有咁樣嘅一個儀式。哦，明白，即係譬如你買呢架車，佢有咁嘅儀式俾你。我可以安排喺我屋企小區門口都得。你去邊度任何地方，你提你嘅要求，佢去邊度提車，你可以去佢門店提。但我話唔好，我想嚟我哋公司提，咁佢就安排喺公司提車。哦，你有冇諗住提嗰部車翻嚟之後嘅第一個計劃係做乜嘢？會唔會去翻鄉下光宗耀祖先啦？哦，貼車衣係第一步。係啊，保護好咧。啊，然後會去邊度啊？唔可以咁講，話帶呢架車去邊個？我覺得佢嘅意義唔單止係架車。佢係你知佢點解一架豪華車？佢一架頂級嘅車華咁樣。我覺得豪華車都已經呢個形容唔到佢呢個級別。我覺得豪華車呢個級別，你知唔知佢嘅？如果你問我話，你最大嘅一個唔同，或者係最大咩？我哋就要定義乜嘢叫豪華車。係。我哋乜嘢車都話叫豪華，但係呢個我認為係真正嘅豪華車。因為我哋成日講你要達到一定嘅 level，你要達到頂級嘅咁樣嘅水準。你嘅呢個產品係咪要喺某一啲方面、某一啲嘢，你係做到好叻？呢個毫無疑問㗎嘛。但係你會選擇喺乜嘢方面？我哋而家有好多新嘅嘢，好似你手錶都係啦。係。你手錶呢個頂級嘅電子錶，同埋一個頂級嘅機械錶。咁你真係達到收藏級嘅，咁可能會係機械錶嗰級。但係你唔好忘記喎，機械錶其實佢從一開始到現時，佢嗰個配方係一直都原先舊嗰個配方嘅。佢條賽道冇變過嘅喎。喺一條既有嘅賽道入邊，你做到一個人哋難以企及嘅高峰，
呢個先係真正頂級嘅產品。哦，我聽恍然大悟，即係其實我係咁樣理解嘅。你因為呢架車係所有嘅嘢全部都係佢叻嘅嘢，或者係點樣嘅，係一條原有嘅賽道。係傳統工藝上面嘅精益求精。唔單止咁，你睇發動機 V8，全世界識做 V8嘅，仲有做得 V8叻嘅地方，全世界咁嘅車廠數，我嗰日數過5間。但係現時仲有做嘅冇幾多間嘅，佢仲做緊 V8嘅發動機，並且佢呢個 V8發動機係精品級別。呢賽道唔係新嘅賽道，係舊賽道。我意思係喺舊嘅賽道入邊已經知嘅，大家都知呢樣嘢搞咗幾廿年㗎啦，係咪先？點解大家唔嚟做啊？係因為你做唔到，做唔到咁高嘅水準。但係佢喺一條咁嘅賽道入邊，佢可以做到咁高嘅水準，呢啲就真正嘅頂級。而頂級嘅嘢佢係可以穩定。佢唔會隨便好快咁樣去換代，佢一直會好穩定嘅一段時間，去令你個呢個係一個資產嘅個咩？佢會好保值嘅，知唔知啊？佢保值嘅原因係因為佢係穩定地都係企喺一個高峰嘅位置，呢個會係國內最犀利嘅地方。如果佢完全係一架全新能源嘅車，即係換晒賽道嘅，我反而我係冇咁興奮。係啊，我興奮嘅地方佢係喺一個傳統賽道入邊達到一個全球高峰。並且呢部係 in China 嘅車，佢嗰副機器啊 V8啊嗰啲嘢，我拆開睇入邊全部中國零件，即係唔係話揾供應商配套翻嚟俾你做，唔係自己嘢。咁啊差好遠喎！ V8，我哋犀利。你嗰個 V8又唔一定有得比啦，同我哋呢啲。呢個同嗰個冇得比，呢個係精細級別嘅，佢嗰啲係殘暴級別嘅。即係佢我明白你。跟住後邊一腳油就噴到我成件，可唔可以都係機油咪嗰啲 V8？呢個唔會噶嘛，好淡定，好精妙嘅。喂，同埋有一個角度，我想採訪下你。你而家就係算國雅嘅車主啦。咁如果你唔係呢個身份嘅時候，你喺街上見到一個人，佢開國雅，佢係車主，你會覺得呢個係一個點樣嘅人？佢唔單止係有實力啦，佢仲一定係要對中國文化或者係呢樣嘢極其認同嘅，你先會使呢個咁嘅錢去買一架咁嘅產品。因為佢呢個上邊。你好簡單，你嗰個音響，而家啲音響咪哈馬卡頓啊 B&O 佢覺得呢個係靚嘅。你國雅嘅音響，佢係揾中央民族音樂學院啊，我冇記錯咗嚇，民族音樂學院嘅嗰啲老師去調教，即係佢連調個音響都極具中國特色嘅，係要用，所以佢聽中國嘅古箏啊，聽嗰啲樂器啊，特別帶感。硬件方面佢功率係好夠，但係佢成個調教係用我哋。即係從呢啲咁細嘅細節軟件方面，呢架車都係用晒中華文化最精妙嘅地方，喺呢架車上邊係有個載體咁嘅體驗。我睇你提車嗰條片啊，即係我感覺嗰部車攞翻嚟之後咧，每一個部位、每一個細節都可以展開講好多嘢。特別我好有深刻印象嘅就係你講嗰個撳喇叭嘅嗰個環境。係啊，佢話係同我哋古代嘅時候大戶人家嘅，哇！真係〜其實我哋成日講我哋中華文化有好多啲歷史嘅嘢，好多好珍貴嘅一啲非物質文化遺產啦，甚至係啲物質方面嘅文化遺產。呢啲嘢點樣去活化，令到新嘅時代大家年輕人有實力嘅人都去追捧。係咯。差咗啲咩咧？其實我認為差咗啲載體，冇一啲好優秀嘅現代嘅載體去將呢啲我哋嘅傳統文化去擺喺呢啲嘢上邊。而呢架車。金葵花呢架車，老實講，我唔知呢架車點賺錢咧，唔重要啊。但係佢做緊嘅一樣嘢係一個，我覺得係一種有使命感去做呢架車出嚟。呢架車上邊每一個細節，連條車匙上邊用大7工藝，大7工藝係好犀利㗎，好多層啊！揾人畫都要陰光，係去畫。就一條車匙，佢做緊幾個月嘅，幾個月時間去做一條車匙出嚟。咁呢啲嘢，如果唔係有一架咁樣嘅車俾你，冇一個咁樣嘅平台俾你，咁呢啲工藝用乜嘢方法去呈現喺呢個面前咧？我買個大7工藝嘅碗啊，你唔捨得食㗎嘛？但我架車唔係喎，哇！我音響又係中央民族音樂學院嘅一啲調教嘅，呢個用大7工藝嘅，然後我入邊嘅嗰啲設計又係點樣？我機械方面又代表咗我哋而家中國製造嘅最高水準嘅，每一個位置你都可以講到好多故事出嚟。佢全新嘅車，但係入邊嘅每一個位置，我可以從情懷車嘅角度，每一個位置我可以講出一個鐘。哇！直到佢就係佢叻嘅地方，你明唔明？直到呢一刻，我先更加明白我哋公司要買呢部車嘅意義。我覺得佢當然又要好買翻嚟之後，你就去展開一 part 講俾大家知道，俾而家年輕一代知道我哋啲中國文化傳落嚟嘅精髓，就已經好有。呢架唔係一架車嚟嘅，一本書嚟㗎。
佢每一次停喺呢個位置，其實佢每一個細節嘅嘢咧係出乎我嘅，即係我哋要訂呢架車啦，我會去選佢啲 option 啦、配置啊方面嘅嘢。咁佢同金葵花方面嘅同事同我介紹呢架車嘅嘢，我好似上咗一堂課咁樣。我未上完㗎，我得閒我仲要揾下佢，我再同我講，再同我講。我真係好期待。同我講2個鐘頭都未講完啊！知唔知啊？就講2個嘢咋，就講咗2個鐘頭。所以呢架車真係好多嘢學。真係嗱聲提翻嚟，我要去一個願望啊！我希望呢部車翻嚟之後咧，你哋摸過一輪啊，慢慢介紹一輪之後咧，你可以借俾我一次，我開翻個鄉下俾我鄉親父老睇睇，俾你見識下。我鋪靚條路先，我叫我老豆坐靚啲路先。我幫你揸。你幫我揸。你坐喺後邊咁多先。嗱，落實咗㗎啦嚇。OK，多謝。期待一下我哋嘅國雅呢部金葵花嗱聲到嚇。今日咧約咗個 friend 過嚟，喂，有冇得個望啊？過嚟一齊啊！冇錯啦，就係我咖啡佬啦。喂，去試下大上車啦，3蚊雞去到小城西啊嚇！咁啊嚟到一定要帶手信啦，嚟係。哇！仲有啲咖啡啦，乜都有啊，真係誠意滿滿啊！哇！咖啡俾我得啦。嗱，乜都得，係邊個都得。喂，介紹下呢個係我好朋友能哥啊！梗係睇過啦，係嘛？你高大威猛，好靚仔喎真係。你冇諗到其他嘢讚美佢就講佢靚仔啊？咁啊夠啦，已經係最高嘅評價咯，仲想點啊？係咪先？唔通睇嘅做博主咁火嘅？嗱，依家咧喺廁所門口等緊咖啡佬，去完個廁所翻嚟。出嚟啦！等我係啊，冇錯，汪下廁所 OK 嘅，真係欣賞過。跟住咧呢邊咧就係山哥，咖啡佬，呢個就係山哥。我哋兩個都好大隻啊！我好中意睇你啲事。我有5蚊雞，我可以去邊啊？5蚊雞太貴啦，3蚊得㗎啦，仲有得找5蚊雞。係啊，3蚊去南美啦，5蚊去江南西啦，不如。5蚊去到江南西。3蚊雞。3蚊雞係江南西。係 OK。咁我以後唔咩啦，唔使開車啦。咁肯定唔使開車㗎啦，仲要開車咩？你啱搭嗰套車嘅咩？可以去巴西，仲要送杯咖啡啦。係3蚊雞夠㗎啦。啟聰，咖啡。我成日睇到佢。咁幫我寫冇咯。係啊，帶咗好多咖啡豆過嚟啊！係，咁我哋俾翻你。唔使啊，你話啦，係話好飲就得㗎啦。安排下。係，衫褲鞋襪啊，衫褲鞋襪。哇，真係多謝啦，得啦，心領啦。喺邊啊？帶我嚟攞下鞋襪先。哇，呢個袁啟聰子啊！唔係嘛？袁老師嚟㗎。咁樣款咯喎。哇！又好似又叮到杯落咁樣喎，真係喎。呢啲全部都係袁老師。唔係嘛？嗱，呢個又係啦。咁一聲，袁老師真係。你唔係啊嘛？你個樣已經面紅咯喎。肯定啦，咁樣嘅袁老師，我得個唔面紅啊，真係直情係咩？係啦，唔知㗎，係咪先？慶合樂添啊！你試過評定㗎？你評定㗎？哇！真係老嘅哇！係啊，你咩事嘅咧？我發咗街㗎。發咗街就係。鄉鎮上啊，係，但係平定係化州大最大嘅鎮喎。平定鎮紅欖鄉羅村嘅羅村嘅喎。哇！真係老鄉女喎，好近嘅老鄉喎。哇！真係咁有緣分嘅咯，原來。有緣分。化州人，真係化州人，真係呢鋪真係有緣分。我收到啲好嘢。唔知佢做乜嘢，突然間叫我保留證據。搞我 YP 架車。嚇好啊！喂，你做呢啲，你叫我，你叫第二個得唔得？淘寶居然有啲咁嘅嘢賣。一部 E.T. 9啊，眾所周知啦，呢部係老闆嘅 E.T. 9嚟嘅，咁後邊咧就會有呢個未來嘅字樣啦。而家袁老師話貼啲 D.I.Y 嘢上，哇！我笑到震。喂，嗱，你過嚟踎低先，我要影得我哋嘅反光。嗱，唔係我啊，嗱，你認住呢條友啊，認住條友，你笑得幾開心。點解有啲咁嘢賣嘅淘寶？我喺邊個同事嘅台面發現嘅？唔關我事啊，我全程冇掂過，我就拍嘅咋。你估佢幾時先會發現咧？唔知啊，可能都係。嚇！哇！喂，呢個仲得意喎！你發雞棚啊！喂，差啲懟到我哋喎！好
攰奶啦。認住啊！好似我拍咗片，我全程冇掂過嘅。我唔知幾時會發現啊，即係可能佢睇翻微博先知啊，會有人認出嚟。佢睇呢條片先知啊。唔會啊，老闆好少睇我哋呢啲片嘅。哇！個大領導今日哇！3、2、1，哇！領導，仲靚過莫文蔚啊！呢個太陽。哇！每當日落嘅呢個時刻，又提醒我差唔多落班啦，快啲走啊！唉，有陣時啲嘢幾快喎，點解你 H 冇咗嘅？佢改裝 H 啊！喂，佢啲鋼唔夠勁啊！點解嘅？你執到喎，唔係執到啊，係我啱揸，唔係跟住你一路嘅。哦，跟住劈完上嚟個松管芯之後，一上聽見點解有口哨聲嘅？部車肯定有啲嘢甩緊嘅，跟住飛一陣之後就睇見我嘅左前方有幾拍咁樣，突然間彈起身就揚下，跟住個禮手咪入河洞，跟住睇下啊跌咗出嚟喎，跟住再熬兩熬拍聲，咪好似咩甩牙咁甩咗出嚟咯。喂，以我嘅經驗啊，2嚿泥膠可以解決呢個問題。2嚿泥膠就執唔翻啦，斷晒啦啲扣，呢個扣斷咗，跟住呢個扣就斷咗。點會㗎嚇？上面都鬆鬆地喎。你係咪買一個事故車啊？嚇，而家係咧。踩油門轉速沒起來 ，A 柱起來了。得滯啊車，唉，太強啦！佢係俾我強勁嘅尾流挫甩㗎。做咩而家？挽救中年鬆弛啊！你坐下車聽下啲聲，係咪唔嚟咗？你啊就撞！一着車聽得索油。呢個吸成個貼。喂，驕傲的男人啊！燶地味，咩味？喂，螺喂，有味喎，係喎，有味喎，有味喎喺度。氣門室蓋電有少少漏，揸住先唔緊要嘅。喂，俾啲油，俾下油啊！真係，哎呀！送咗人哋啦，奶嘅會。喂，一腳有一陣味喎，喂，真係喂，會唔會射嘢出嚟嘅喂？有煙，哇，呢位，哇，係乜咁大煙嘅？雙支佬啊，好臭啊！哇，呢啲咁嘅味道。喂，你拍嘢嗰陣話呢啲係男人嘅香水喎。我男人嘅香水係正常嘅廢氣，唔係呢啲混合自己有。喂，咁多嘅，我未開罰嘅。咩意思啊？喂，唔好再攤喎，再攤攤唔住佢哋，我哋唔夠電池喎，唔夠電喎到。咁唔好熄車咪得咯。喂，呢啲啊，你熄鬼咗，你攤唔着搭都搭唔着你㗎，唔好架車幫你。喂。捨得踩啊！怪我唔想未上山俾人拉咗喺度。熱愛車 fans 認唔認得呢一堆貼紙啊？係舊年25年嘅時候咧，我去做嗰個熱愛車探店嘅時候贈送嘅貼紙。喂，聽講好多店冇喎，你做咩㗎？冇啊！呢一笪我都已經係差唔多絕品㗎，孤品嚟㗎啦。已經我哋舊年已經搞掂晒所有廣東省嘅唔同嘅城市嘅探店插晒旗啦。咁26年啊嘛，而家肯定有新嘢玩㗎嘛。咁熱愛車探店喺度計劃緊。咁如果大家仲係想攞呢堆貼紙嘅話咧，可以上我哋大家車小程序入邊咧，會有一個大家車嘅活動入嚟，或者去我哋 OMC 嘅 station 入邊咧參加各種嘅活動啊，或者係入去 OMC 嘅群入邊。呢沓嘢咧，我而家就交俾車厘子，我攞翻幾張自己 keep 住。冇啦，等陣夠期放學居啊，都淨係力多。上班，哇！見到部開心嘅車真係好嘅。佢幾時部車都係咁板正、咁乾淨企理㗎。最主要咧，因為咧佢係貼咗我哋大家車嘅透明嘅車衣。最近大家車汽車膜搞咗個活動。
今年26年咧，想要攞到呢一本我哋 OMC 嘅雜誌咧，可以上我哋大家車嘅小程序，或者私信大家車汽車膜參加活動咧，就有機會攞到呢一本差唔多絕版嘅 OMC 嘅雜誌啊！記得啦喎。因為我對住個攝像頭係咁嘅，又一個放假元旦翻嚟，我總結咗一點，我發現咧阿柔咧講粵語咧，原來係真係稍微欠缺咗少少，發揮唔到佢美貌，所以我咧建議佢講嘢開始要講翻佢中山話、小南話。小南話啊，係絕對火係點啊？絕對火，絕對火係啊！嗱，所以今期嘅做乜撚，大家留意啦，你 keep 住，你應承我啊，你要全部要小南話講嘢。好難喎 ，keep 住。我哋啱啱拍完呢個抗笑系列㗎，好笑，笑到我同阿小辣先都生埋。要佢同我哋一樣笑一個，睇下佢嘅笑聲係咁係點㗎？即係要抗笑啊？係啊，抗笑。話咗要方言拍做乜撚咯？你做緊講做話嘅，講緊啲面用做話。那我用做話你聽得懂嗎？你又聽不懂你也要改。要字幕嘅咩？又猜又愛玩。然之後字幕可以打出來佢看到咩？你識打？唔係我打。二棍你識打？你識唔識打用住啊？有啲可以啊，有啲橫用一挨出咩清起講粵語咩？直點解廣東過物街方言都可以講出來？哦，即係你條視頻係廣東省全部人都睇到。一挨查見你喺廣東省，你咩講物街話都得㗎，你講物街話嘅？我學生啊。點解你又着成咁啊？喂！公司發言的，還是這邊有地鐵？你公司還是其他的？哇！你是不是報銷的？哎呀，小能啊，你這樣做不是挺可以啊？哇，好靚啊！你咁樣呢個背景加埋你呢個造型，仲插埋袋先。領導插袋唔會突手指出嚟㗎，係成隻手啊，係啊。你而家係想將阿偉健打造成咩啊？冇啊，咪做翻佢自己咯。佢話佢平時係咁。你睇佢而家行路。阿梁志偉仲冇睇個背影冇咁型。嗱，今日星期又過去啦，發現我原來咧未向呢個今個星期呢個工作評分，我揾個最靚嘅人評分一下。上週我們的工作飽和度評分達到今年多少分呢？99分。9.8分，我們很謙虛啊。9.8。那有一個詞形容你說的是什麼？天道酬勤。哎呦，想一塊去了我們。當然了，對吧？你是天道酬勤的代言人，那能不想到你嗎？天道酬勤。那我天道酬勤。下星期見。下星期見。